尾聲啦，臨走之前呢，做個 room tour 啦。呢間係我度過咗2晚嘅房間，入到嚟呢度係廁所，垃圾桶只係一隻嘅啫，係廁所。鏡啦，有扶手，唔錯啊！我沖涼都喺呢度坐住嘅啫，因為骨急痛到我真係行唔喐啦。廁所呢度呢就係病床，張凳啦，呢度都有一張。嚟探我嘅朋友都係嚟坐呢邊嘅。呢個床啦 ，standard 嘅 setting， 較低、較高，而所有嘅白燈喺呢度啦。開燈、閂燈、開燈，呢個呢就係頂。電視啊，梗係唔少得㗎啦。跟住仲有2張沙發，係講係有家屬嚟嘅話，可以喺呢度休息。呢個沙發呢係可以放到直直嘅，哇！我喺度，風景幾唔錯啊！我睇下風景。呢度係有海景啊，無敵海景啊！咁大間房，好多人都問係咪總統套房嚟㗎？呢間房呢係251萬嘅，而家有優惠，係200蚊就可以住得到㗎啦。我都係唔希望你可以住啦，大吉利是咩？探醫院好住咩？即係一個latest嘅info想 update俾大家知啫。